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係咩咧？就係嗰隻佛手瓜，係啦，咁啊個佛手瓜嘅情況係點樣咧？嗱，我話俾大家望一望係清楚㗎啦。OK，我嚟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嗱，各位就係呢棵啦，嗱，咁啊都成點咧？咁樣嗱，佢咧一路躝好高㗎咯喎，躝到成有差唔多成2層樓咁高㗎啦，躝到上去啲樹嗰度。好啦。咁我就今次咧就俾佢自然生長嘅，積極不干預，唔會幫佢話爬上個架啊，或者爬上棵樹啊咁樣，等佢自己自然生長，100%自然生長。好啦，咁啊其實預計佢咧就係爬喺呢個架㗎啦，呢個架咪構造成倒冧咗嘅。咁啊預計佢爬翻落去啦，可以喺呢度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佢要爬架爬樹係啦，咁啊由佢咁樣，咁咪咁佢自然生長。咁啊呢個架咧我都係有用嘅，有陣時佢啲分支咧，嗱，好似佢啲呢個分支咁啦，呢個分咗出嚟啦，係啦，啲丫咧就假喎咁樣，咁啊喺啲架都係有喺度嘅，呢個架就唔喐佢，搶佢呢個手咧一路係啦咁樣，咁啊呢棵佛手瓜用得着嘅 ，OK， 好嗱，依家就個情況咁樣嘛，都要俾翻少少肥料佢啦，咁樣啊，俾少少淋水咁樣 ，OK 就液體肥水液體佢啦，咁啊淋俾佢睇。好啦，俾啲橙嘅液體肥俾佢咦，咁呢邊就我行過嗰邊方便啲，另外一邊行過啲淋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就行落去啦。咁咪再俾大家睇睇啦。好啦，再俾大家睇睇啦，多角度俾大家睇睇。咁就躝咗上去呢棵度，棵樹咧真係好嘅，一路躝就差3層咁高，喺半度咁樣躝上去咁我佢自己睇下佢生長啦，佢中意點躝法點咁樣 OK。好，呢個角度睇得清楚啲係咪？好，咁啊希望佢嗰丫咧就正啲就喺呢個棚架咁啊，喺呢個棚架就咁啊，只不過佢有收成易摘啲啦，咁易摘啲啦。OK，好，咁啊翻到咁啦，咁就中意種嘢嚟睇下啦，咁樣又中意食佛西亞啦，咁 OK，多謝晒，拜。